我哋而家去咗邊啊？係啊，係啊嗱，我哋而家進入時光隧道，我哋由香港轉去台東，我哋預備出發，撳燈。哇，好快，好暈啊！而家先第一個圈，點轉10幾個圈啊！我哋起碼轉咗190幾個圈啦，先至會到㗎。而家先第一個，點算啊？好暈啊！好暈！究竟轉轉，咁我哋究竟去到邊啊？而家點解要咁暈㗎？你呢度邊度嚟㗎？呢度邊度嚟㗎？邊度嚟㗎？一轉啊就轉咗嚟台。係咪睇清楚先啊？睇邊度？呢邊都嚟㗎？我哋究竟喺邊度啊？而家喺邊度啊？我呢度。原來係柴灣啊！好啊！而家咧就到咗啦，呢架就我哋架車。呢架我哋架車，嗱上車啦。3排位。哇！數錢啊！你睇下有，睇數緊錢啊！搶咗錢啊！哇！大把錢啊！呢度有。哦，梗係啦，我哋。呀，佢一隻埋喺度我影相啦。行程啊點啊？讓我有個美滿旅程，讓我記着有多高興。我真係冇。讓我有勇氣去喊停，沒有結局也可即興。能堪的不想，只想痛快事情。時間尚早，別張開眼睛。長路漫漫是如何走過？寧願中忘形的我，時代遠遠沒人間煙火，毫無代價唱最幸福的歌。嗱，而家未開始嘅，我哋搭埋先咧，我哋再拍逐個大頭。而家嚟到呢個咧就叫草莓會場，閘就唔收錢，全部係唔收錢嘅，閘唔收錢，閘就唔收錢啊！喺度攞嘅咧就收錢，啊閘嘅就唔收錢，拎走就要俾錢，閘就唔收錢，食又要俾錢。呢個草莓場啊，即係士多啤梨啊！我摘咗係幾多？全部都好大粒。發現咗一粒大嘅，攞嚟睇下先，剪多唔多啊？OK 啊，我啲又靚又紅，又靚又紅，要大粒至得噶噃。係啊，阿關生好努力喎。我幫你執喺呢度。係影緊啊！講下啦，士多啤梨，我有味道，我的士多啤梨園。哎，加到1100好不好？给你们加这个漂亮的。加一个漂亮的，1100，好不好？1100哈，1100哦，1100，还是要再多少錢都可以講。對啊，1300即係100，幾百蚊？200幾啦，得啦，俾啦，俾啦。我有味道，我啲士多啤梨園，呢粒士多啤梨即係草莓。我曾經有啲誤會，以為係台莓，其實原來係粒草莓。哇！我頭先嗒咗佢啦，真係甜㗎，真係甜到入心啊！一樣有沒有？哇！現在的彎路很厲害。這個彎。哇！這個還沒有大彎，這個還沒有大彎，哇！這個還沒有大彎，等一下到我會給你剪。好厲害耶！有沒有彎？再4個啊，再5個。還有4個5個這種彎啊！來了！哇！都扯走咗。越接近呢，唔係冇誇張啊，因為前面有架車頂住啊，如果唔係佢一定係快噶嘛。而家係3點50分，我哋已經到咗清境嘅風情民宿，3500蚊包車，6個人。
且嗰啲鴨仔會應人㗎。係啊，我哋一嚟到佢已經打招呼啦。係啊，會應人㗎。呢度係清境啊，我哋住喺呢度啊。呢度就係情人民宿，我哋情人情人呢度有沙啡情人嘅，今晚咧就喺啲情人民宿嗰度啦。有冇？係啊，山好廣門啊，因為呢度通嘅，可以夾到嘢。情人。仲有喺呢度咧。呢度啲房咧就全部通嘅，你睇下嗱，呢個房咧就係阿軒嘅。咁跟住咧，我褪翻後啊！咁啊，呢個房咧就係我哋嘅。經過走廊，經過條長長嘅走廊之後，跟住咧，喂，你主人家介紹下你嗰邊都褪翻過去啊！你睇你嗰度未面咩？誒唔淨影間房一樣嘅啫。嗰度就係滿天星，呢度咧就係滿天星。睇星星。豪華客房。係啊，我哋一齊睇下個客房點樣樣。豪華客房。啊嗱，呢度咧係俾人暈車咧，就瞓喺呢張床嘅。呢張床矮啲嘅，點解你張床靚唔靚啲咯？誒咁矮嘅，暈車嗰時瞓嘅呢張床，就係咁簡單啦。我哋呢個就係叫咩民宿啊？講多次咩民宿？清境情人民宿。咩啊？清境風情情人民宿。好啦，咁我哋再睇影出邊個景啊！咁啊睇出邊個景，例如係啊，佢而家覺得佢望下人哋新房先。你個老公唔知睇乜開先。點會高啲？係啦，有冇下午茶餐㗎？而家成4點5點嚟緊頭啦，大佬。買過睇一睇，係啊，過睇咯，係咯，去全日供餐。係啊，我哋如果係咪早啲食飯咯？早啲食飯啦！如果唔係早啲食飯咯，今晚宵夜啫嘛。過去睇睇，過去睇一睇，過翻嚟。嗰個就做啊！而家咧，我哋就喺清境。喂，清境邊度啊？清境美福利山莊。係啦，而家我哋行上去，全台灣最高嘅71買嘢食。佢其實長路漫漫是如何走過？發熱太陽能啊！咁咧佢煲完啲水啊，咁太陽能煲完啲水咧，我哋呢啲學識廣闊見聞有限，遇事好益博嘅人咧，中者11，不中者係18 9啦。不中者18 9，中者得11。阿關馬軒，唔該，稱之為博學多才。啲車啱出嚟㗎，我飄完出嚟。寧願讓我寄望認的我，離時代遠遠，活人間煙火，毫無代價唱最幸福的歌，願我可。好啦，而家今次我哋呢個行程咧，我哋有啲團友投訴，我話而家咧就霸住個團唔肯走，而家大家睇下佢哋發泄咩先。好，你有咩講啊？飛機已經冇飛機餐啦，仲有冇下午茶？又冇晏晝，咁而家喺度肚餓，又喺度猛咁行，都唔知行去邊。你點搞你個領隊點搞你話？錢唔係啊嗱，我又講，我係公道説話，即係早餐咧就自費。台灣唔走㗎。唔係財住，我睇係早餐自費。直至佢啊賠償先走。但係咧下午嗰餐係有嘅，大包一個，唔好話冇，係有嘅。一個兩個啊！我話俾你聽啊，香港好多刁民嘅，知唔知啊？刁民啊嗱，你睇下啦。真係啊！啲刁民真係好抵刁㗎。刁民啊嗱，呢個就係正一刁民啊嗱，你睇下呢個啊。最正當我啦，係咪先？我翻去台灣啫，走嘅啫，最多。好，但係大家又唔為意，我哋嗰個係啱啱廉航旅行社嚟㗎嘛，係乜嘢都廉㗎嘛，梗係啦。咁廉航就係乜都平㗎啦。其實大家就要唔好忘記呢兩餐你食咗，聽日冇做啦，食乜嘢都冇㗎啦。又唱歌，四哥，阿四哥又唱歌啦！嚟！阿四哥係日唱係夜唱，就唱詩歌。我都話唔上㗎啦，我老公話唔拍喎，月黑風高喎，叫我行上個山度喎，燈都冇盞呢度。婦人之見，婦人之愚。但上到好靚，真係上到好靚，著曬燈咧。好行行。係全台灣最高嘅Starbucks響上高。好啊，上，咁中意上，我而家上，帶你上。唔係而家上未着燈㗎咋係嘛？上唔上嘅啫，而家咁樣。哇，唔使唔少時間。開始啦！你哋咪刁民啦！我叫佢食嗰時佢就話唔食，我又叫佢唔好食時佢又要食。人嚟㗎，唔係啦，我哋而家已經6點鐘啦，要食飯嘥晒我啲錢啦，係咪啊？唔食，食唔食啊？食唔晒你就嘥咯又。我真係好想知道。為求在某處盡情歡樂過。
屌呢條友淨係識唱歌，仲有咩做啊？冇嘢做。我哋呢團啊係投訴團，全個個都乜都投訴㗎啦。我哋翻台灣唔走唔得就得㗎啦，冇問題㗎啦。真係咧，我真係好難做啊！我啲做細嘅。其實因為嚟到台灣咧，台灣啲人好燥㗎嘛，所以個個都好燥係咪啊？係啊，好燥啊！而家冇嘢食，冇咩燥啦，冇嘢食喎。唉，真係。嗰間就喺呢個邊個 seven 啊？天景人士。唔係好大好 round 好大，睇唔到啊睇唔到。呢個喺度。因為呢度已經好啊！大，我哋建成啊！我哋建成啊！我哋建成嗰邊。呢個。你好好嘢啊你！食咗就強行。係啊，強行咁棒咯！我哋而家咧就上緊呢個叫呢個建呢個商場啊，喺商場。咁我哋買嘢食嘅，咁我梗係應該買啦。方塊糕。包綠茶味好香喎。係啊。好，最邊啊？個人一個咯。個人一個都係。我買多2個去大家實品試味道啊！有噏當秘笈㗎嘛。係。我哋啲豪華團係咪啊？梗係食要多打要贏。我哋啊用乜嘢？我哋帶乜嘢食啊？唔使講食啊！唔使講咁多嘢。真係啊！一帶我哋去邊啊？你又買1600幾啊？我哋豪華遊嚟嘅，係啊！今晚食呢啲嘅。豪華又食杯麵。係啊！喂，有藥膳杯麵啊！而家6點幾啦，都未食夜晚嗰餐飯，你話啦，喺個街度行，喂，拎住個大家講真啦，覺唔覺得貴啊？知道乜覺得貴咧？買咗嘢，如果大家覺得貴，我哋今晚晚餐咪食嗰度啊！嗱，話俾你哋聽，點解我哋而家咁樣行咧？因為咧，我哋個旅遊車壞咗啊，上到山，所以咧，我哋就要行落我哋山。廉航嚟㗎，邊有車啊？廉航咧就係咁噶啦。廉航係行㗎咋？廉團啊，唔係廉航啊，廉團啊。所以大家咧要知道咧，去啲平價旅行咧就會有咁嘅情況咯。廉英文知咩啊 ？cheap 啊，大佬。太和居。好啦，入去食飯啦，係咪食飯？食飯。就係各位團友啊，8餸1湯啊，白飯任裝。我哋食個大盤魚啊！可以，你話啦，得㗎啦。我呢啲又影食花騮筒子，都可以影住食嘅。好餓啊！真係好肚餓，睇。杯盤狼藉先影。喂，頂啊！喂，頂啊！個雞頭好唔好食咧？好味。懟落個口度，似樣啲先得。成個雞頭塞落個口度啊！唔係咁食㗎，你唔識食雞頭㗎。邊個啊？速遞，咩速遞啊？短褲宅急便。咩嚟㗎？睇下先。我哋喺台中送嚟嘅蛋糕，台中速遞嘅，淨係運費都100幾蚊。我影唔到啊！得啦，講啊！淨係我哋喺台中速遞到嚟嘅，今日中午以前已經到咗㗎啦。咁我哋係喺台中訂嘅呢個蛋糕嘅，咁我哋今日揸咗100幾蚊的車咁揸上嚟，送俾呢度嘅主人家嘅嚇。Happy birthday to you， 不如下先得㗎。Happy birthday to you，Happy birthday to 美霞，Happy birthday to you。我仔嘅咁搞笑。你擺度咧，呢度啦，隻火咯。冇機仔喎。佢已經唔拉得夠，嗰張台入唔到喎，唔拉得。攞一凳入嚟啊！小心啲啦。攞一凳啊，凳咪得咯。得啊！
有，哎，一係攞嗰個機仔咯。好似晾柴喎嗰個。喂，其實小心啲得㗎，小心啲。啊小心啲得㗎。咁先啲咩？咁搞笑。喂，調轉咗啊！我哋應該82喎，唔係28啊，大佬。呢度。係，得啦，俾你得啦，呢度得啦，小心啲。因為我個仔嘅。傾斜喎。得啦，其實。咁搞笑。唉，你個仔幾有？快切蛋糕喂！你起身切蛋糕啊！蛋糕啊！係咯。多謝 thank you。哎，我都唔記得咗啦，真係冇嗰件事啦已經。啊冇刀啊！有，咩都有。都有。等我好耐啦，起個月啦，中華越嚟越靚仔啦。大家都健康。哇！二發啦。仲要俾人甩。多謝，多謝，最緊要大家都心想事成。影下老婆啊，開心流眼淚啦。係啊，好似有少少感觸啊。唉，軟弱嘅。阿軒我調轉咗，應該82啊。係啊。係想。